大家好，今日繼續同大家玩翻呢個競爭者。遇到高端場175之後267等嘅人，大家應該會發現競爭者嘅嗰啲每日任務嗰啲變咗英文，之後因為競爭者有時啲字係簡體字，有啲字睇唔明，我轉成英文，英文我都因為之前有中文，所以我依家英文順便學埋少少嗰啲英文字係點解。我呢度輸我一個，啲人用小刀好勁，仲有爪刀我都想要㗎。第日我諗住儲嗰啲金券去買。你呢度爭20，哎呀！我肚有時咧，有啲人用電腦仲勁過我肚，其實我都覺我肚太作弊。No， 預判呢個位 ，yes， 預判到。呢個2-1，應該追到啦。之後小刀捉唔到150，捉到40。仲有小心，yes， 要捉到40呢個決音頭。佢喺邊啊？飛翻過去。捉唔到 ，yes， 2-2。咁對面係咪有人攞特一步槍啊？多數啲高手都中意用特一步槍，我就唔係。我特一步槍好廢嘅啫，又唔準。對音頭，小刀 ，yes。繼續飛號角，都有點解咁快死？哇！兩個小刀，no， 6個，呢個都應該OK啊，小刀，佢係咪玩反？唔係反刀，佢係咪玩延遲刀？延遲刀應該係我冇試過，我覺得係一個好難嘅操作。我第日都要上學1個。呢個可唔可以刀埋佢咧？唔得，少1個。翻嚟先，有事。隊友小心！對面嗰啲人同我隊友拉佢嚟，咁佢又追唔到佢。哇，好險啊！俾佢哋求其打咗一下，我都死咗。依家4-3，爭1分我哋就贏，希望 OK 啦。哇！佢係攞咩啊？榴彈炮？PP 唔知。定係 C4啊？係咪 C4 做用？2連殺咩嚟？佢應該係C4嘅跳躍板做嘅，我估。No， 4-4啦，最多1局，佢哋就相反，如果係我哋贏嘅話，咁我哋就會 yes， 咁樣我哋就會贏呢場。隊友小心，佢同你拉佢嚟。No， 飛翻過去。No， 佢已經好多我想整嘅 ，yes， 點樣跳舞？今集我就拍住咁多先啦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
close, speaking fast, I could roast, I could gas.